跟住咧，我哋睇呢個26年第3題嘅 B 啦。咁啊 B 題咧，我哋首先要計一計數先嚇。我哋先計好數字咧，跟住先再落個 account 嘅。好啦，條題目就話咯，25年嘅1月1號嘅時候，咁間公司咧就有個 machinery 有機器啦嚇，成本累積折舊嘅數俾齊晒我哋啦。咁而家發生咩事咧？所有機器咧都係喺24年1月1號買翻嚟嘅，咁啊公司個折舊方法咧，每年20% 就用呢個 reducing balance method 餘額遞減法 ，OK？ 好啦，25年嘅5月1號嘅時候喎，有部機成本值18萬嘅，就做咗個 trade in 以舊換新啦。trade in value 以舊換新價值115000蚊嘅，新機器個成本值就係21萬 ，OK？ 題目就要我哋啦去做以下兩個 accounts， 一個就 disposal 變賣帳啦。第二個咧就係成年嘅嗰個累積折舊帳 ，OK？ 嗱，同學，我通常咧喺做落去個 account 之前咧，首先就係處理好晒所有嘅數字先。我哋先令自己對所有嘅數字計算清晰，跟住先去做啲還 account 嘅動作 ，OK？ 咁樣咧，你考試入邊個正確率相對係會高一啲嘅。所以唔好介意咁樣，好似話喂慢一啲啊，但係你個數字準確度係可以提升到。咁所以啦，我哋而家喺個第3題度咧，我哋落啲功夫啊嚇。好啦，我哋而家知道成年個事件基本上係咁樣嘅，今次都唔算非常之複雜啦 ，OK？ 比較標準化嘅個考法。年頭係我哋嘅2025年嘅1月1號啦 ，OK？ 咁年尾咧就係2025年嘅12月31號。今年發生事情嘅位置咧就係喺呢個25年嘅5月1號嘅時候 ，OK？25年嘅5月1號發生咗咩事啊？就係一個 trade in 嘅事件，以舊換新。好啦，咁咧我哋就將所有嘅數字咧放翻晒落嚟先。喺年頭嘅時候啦，我哋公司咧個有嘅機器嘅成本值就係230萬啦 ，OK？ 呢個係我嘅成本。累積折舊 AD 咧就係46萬嘅 ，OK？ 好啦，呢個就係年頭有嘅數字。今年咧喺5月1號嘅時候，我哋做咗一個 trade in 嘅動作，係咪？咩叫 trade in 啊？賣咗舊嘅東西，買入新嘅東西。賣咗舊嘅嘢咧，咁個舊嘅東西咧成本就係18萬嘅 ，OK？ 所以就 sold 咗，賣咗一個舊嘅東西，佢嘅成本係18萬。OK， 成本係18萬嘅 ，OK， 好啦，你記住每次賣一個舊嘅東西嘅時候咧，我哋都關心4樣嘢㗎嘛，佢嘅成本啦，佢嘅 AD 累積折舊啦，佢究竟個收到幾多錢，或者今次嚟講就係個 trade in value 啦，逆新價值係幾多啦？好，最尾啦，咁究竟呢個買賣入邊個經或者 loss 賺蝕係幾多咧 ？OK， 咁呢啲數字都係我哋需要揾嘅。咁另外啦，我哋就買咗個新嘅東西翻嚟喎，新嘅嗰個嘢咧成本值就係21萬啦，係咪？所以啦，我哋就多咗一個嘅新嘅 machine 啦，成本值就係21萬，係咪？好啦，新嘅 machine 成本值21萬嘅時候啦，嗱，我先做樣最簡單嘅嘢先啦，好冇？新嘅機器成本值21萬啦，佢今年用咗幾多個月啊？佢由5月1號用到年尾咧，佢係總共用咗5、6、7、8、9、10、11、12，佢就用咗8個月㗎嘛，係咪？佢用咗8個月嘅時候，你都幫佢計折舊㗎，咁佢8個月嘅折舊會係幾多啊？呢個算最易計㗎啦，21萬嘅成本值啦，咁啊20% 一年啦，係咪？8個月喎，乘8除12咧，所以個 depreciation expenses 折舊費用咧就係28000蚊，咁呢個係新機器8個月嘅折舊嚟嘅 ，OK？ 嗱，咁我哋計咗新機器啦，我都要計舊機器㗎，舊機器年頭都幫我做咗4個月嘢㗎嘛，係咪？舊機器頭4個月咧都需要計折舊㗎噃 ，OK？ 咁到舊機器頭4個月要計幾多錢折舊咧？咁我而家就落啲功夫去計啦 ，OK？ 就係 depreciation expense of 個舊機器啦，1月至4月。咁我哋咧係用 reducing balance method 餘額遞減法㗎嘛，係咪？餘額遞減法嘅話咧，個計法就係用個 net book value 帳面淨值乘翻個百分比啦，再乘翻個4 over 12嘅 ，OK？ 好啦，咁我哋再仔細去看先。20% 就知㗎啦，4 over 12都知㗎啦，係咪？咁咧個關鍵就喺前面啦。究竟呢部舊機器喺今年25年1月1號嘅時候啊，個 net book value 帳面淨值係幾多咧？好啦，咁你睇翻喎，佢係24年1月1號買翻嚟嘅，係咪？買翻嚟嘅時候成本係18萬，係嘛？18萬。好啦，咁所以佢今年年頭嘅時候嘅帳面淨值係幾多啊？佢由24年買翻嚟，你問下自己，佢折舊咗幾多年咧？佢折舊咗1年啊嘛，係咪？好啦，每年會折舊20% 嘅，折舊咗1年嘅話，即係佢價值得翻幾多啊？咪得翻80% 咯。OK， 得翻80% 嘅價值咯。好啦，呢個係方法1啦。如果你覺得呢個方法哇太快啦 ，Simon 我跟唔上，你可以做下邊嘅，就係啦，成本18萬啦。
減翻佢2024年用咗幾多錢嘅折舊啊？就係、當年個成本18萬，佢做咗第一年嘅折舊喎，用足全年係20%噶嘛，係咪？其實即係呢條算式嚟嘅啫，OK。所以如果呢個版本你覺得太快，你就用呢個版本去理解，即係做緊我哋個 cost 咧，再減2024年嘅 depreciation 折舊，OK。咁咧呢個就係 net book value 帳面淨值乘百分比乘4除以12，好，撳一撳機先喎。18萬嘅80% 係咁多嚟嘅，乘翻0.2就咁多啦，乘4除以12咧，咁即係話啦，今年咧我哋要做9600蚊嘅折舊嘅 ，OK。好啦，咁即係話喎，舊機器舊嘅嗰部機器啊，OK。今年1月至4月咧要做9600蚊嘅折舊。好，咁我哋而家黐埋啲嘢咯喎，去到出售嗰日啊，部舊機器累計做咗幾多錢折舊咧？咁有兩個數加埋嘅，第一個數就係啱啱計咗嘅9600啦。咁呢個9600就講緊2025年嘅1月到4月啦 ，OK。2025年嘅1月到4月。咁但係啦，佢2024年都有做到折舊㗎嘛，係咪？所以啦，2024年折舊係幾多啊？咪就係佢嘅成本18萬乘翻第一年做咗20% 嘅折舊咯。OK， 好啦，所以再加翻18萬嘅20%，原來累積嚟計咧，佢做咗45600咁多錢嘅折舊嘅，去到 date of disposal 買嗰日。好啦，跟住 trading value 逆身價值，我拎佢 trade 嘅時候，人哋覺得我呢部嘢值幾多錢啊？咁啊，睇翻呢度啦，115000啊嘛，係咪？中文都有嘅，中文喺呢度，而家換身價值115000，即係話啦，人哋就當我呢部嘢值115000 ，OK。好，咁我哋計一計數咯喎，嗱，在我哋公司心目中，呢一嚿嘢咧成本值18萬啦 ，OK， 成本值18萬喎。咁咧減咗45600就係累計折舊，所以我哋心中覺得咧，其實我哋部機器係值134400嘅。奈何攞去 trade 嘅時候咧，對方商家就只係認我哋部機值115000，所以我哋係蝕錢啦，係咪？我哋蝕咗幾多咧？在帳冊上我哋就蝕咗19400，咁呢個係一個 loss， 呢個係個損失嚟嘅 ，OK。咁呢個就我哋蝕嘅數咯喎。好啦，所以成個 trading 最關鍵嘅數字咧，你就已經處理好咗啦 ，OK， 好，處理好咗啦。好，跟住啦，咁我哋而家差最後一步啫 ，OK。嗱，今年有 trading 賣咗舊嘅東西，買咗新嘅東西啦，賣咗個舊東西嘅折舊計咗啦，買入新東西嘅折舊咧我都計咗啦。但係我哋仲有一樣嘢要思考嘅喎。今年咧，我哋有一啲機器係點嘅咧？就係、是、全年冇 buy 都冇 sell 嘅，即係簡單嚟講，用足12個月啦。OK，咁呢堆用足12個月嘅機器咧，其實佢哋都係需要計折舊㗎嘛，係咪？好啦，咁所以啦，你就要幫我落少少功夫咯。喂，咁用足12個月嗰啲機器咧，係點樣計折舊嘅咧 ？OK，咁你可以咁樣去拆開啲數嘅。好啦。咁你分開啲數先嗱，我哋有兩個數啦，成本同埋累積折舊啦 ，OK。首先呢個就係25年1月1號嘅時候抄題目先，題目就話啦，喺25年1月1號嘅時候啊，我哋擁有嘅機器係咁嘅，230萬嘅成本，同埋46萬嘅累積折舊啊嘛，係咪？好啦，嗱，咁所以你兩者相減咧，你就會減到一個叫做 net book value 帳面淨值嘅，咁啊咁先，230萬再減46萬 ，OK， 咁咧就係184萬啦。嗱，假設如果條題目冇任何嘅特別嘅事情出現過，即係冇今次個 trade 買賣嘅話咧，其實今年嘅折舊好簡單嘅咋，成本減累計折舊184萬乘翻20%，OK， 咁啊一年做36萬8咯，計完。但係問題在於啦，我哋今年又賣咗一啲東西啊嘛，所以啦你要減走一堆嘢嘅，就係減走今年賣咗嘅嗰一橛。喺1月1號嘅時候，佢嘅成本同累積折舊究竟係幾多咧 ？OK， 好，咁我哋撳一撳咯喎。嗱，成本先啦，賣咗嗰一嚿東西咧，成本係18萬㗎嘛，係咪？所以啦，喂，掹走佢先。咁第二啦，喂，賣走咗嗰嚿嘢啊，喺1月1號時候嘅累積折舊係幾多咧？咁你睇翻喎，18萬 OK， 佢折舊咗1年啊嘛，即係成20% 啦。原來賣嘅時，即係1月1號嘅時候咧，賣出咗嗰一部機器嘅累積折舊係3萬6嘅。OK， 好啦，所以我哋減翻佢先，即係話啦，原來如果用1月1號去量度啊，賣出咗嘅嗰部機器咧，就係有14萬4嘅帳面淨值嘅。OK。所以如果我哋咁樣減完佢，我哋咪會剩翻一個數咯，就係、是、今年入邊冇買到或者冇賣到，亦都係相當於用足全年嘅
用足全年嘅會係幾多啊？OK，嗱你直接揀下邊都得啦，不過我慢少少做晒俾你睇。如果我睇翻用足全年嘅話咧，原來用足全年嘅嘢成本值係212萬，累積折舊咧係42.4萬，所以啦，佢哋個 net book value 帳面淨值咧就會係1696000嚟嘅。OK， 呢個就係佢哋嘅 net book value 帳面淨值。好啦，呢個係佢 net book value 帳面淨值啊嘛。咁佢用足全年嘅時候，我哋就會計20% 嘅 depreciation 折舊啦，係咪？所以啦，乘翻0.2，咁即係話我哋要計幾多嘅折舊咧？就係339200啦。OK，for 呢堆冇買到又冇賣到嘅機器。OK， 所以你會見到咧，今年我哋去計 depreciation 折舊咧，即係今年嘅 depreciation expense 折舊費用咧，我哋會有3個組成部分嘅。OK， 第一個部分就係用足全年嗰個部分啦。咁用足全年嗰啲咧就會係339200嘅折舊費用。好，第二個部分啦就係1至4月嘅舊機器。OK， 佢用住1至4月都係要計折舊嘅噃。咁計咗幾多咧？我哋啱啱已經處理咗啦，佢就會計9600啦。好，第三個部分係咩咧？第三個部分咧就係用5至12月嘅新機器。OK， 5至12月個新機器咧就會係28000蚊嘅折舊費用嚟嘅。OK， 所以你知道啦，今年嘅完整折舊費用，如果我哋要整個 income statement 損益表咧，就會係1、2、3呢3個數加起晒佢啦。OK， 好，咁呢一度咧，我哋清晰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將頭先所有同你講解過嘅數字咧，放翻入去個 T account 入邊喎。OK， 好啦，咁我哋點樣放入個 T account 度咧？咁我呢度開版新嘅啦。OK， 好，咁咧我哋個做法就 mark 翻第3題先。好啦，我哋 B1 要做嗰個咧就叫做 disposal 啦。OK，disposal of machine。好，中文嘅話咧，佢個名稱叫做機器變賣帳。好啦 ，disposal machine 機器變賣帳啦。好，咁我哋呢度畫翻個 T 字俾佢。好啦，跟住另一個咧，我哋要做嘅係咩咧？就係個 B2 喎。B2 我哋要做嘅咧就係 accumulated depreciation machinery。好，咁啊睇下中文點寫先。中文咧就叫佢做機器累積折舊帳。好啦，咁啊都係畫翻個 T 字先啦。OK。嗱，咁留意條題目咧，今年個要求喎，條題目咧就比較特別啦，以前未試過，就係咧佢好明確講明咗個日子。嗱，佢話個 disposal 咧，我就要你做2025年嘅5月1號。OK， 所以我寫一次日期先，2025年 May 1st 啊，中文就5月1日啦。OK， 咁啊好簡單，記錄翻呢一日嗰個嘅出售嘅交易啦。但係呢個 A.D 累積折舊咧，佢就話喎係要你 for the year ended 31 December 2025年，截至呢個12月31號止年度。咁即係話啦，我就要寫翻年頭年尾啦。好啦，呢個帳戶咧增加行右邊，減少行左邊嘅，因為佢同機器相反方向嘅，同資產係相反方向嚇。所以我首先寫翻2025年嘅 January 1st 1月1日先。OK， 好啦，咁1月1號我哋會做咩啊？我哋會做嘅就係個 balance brought down 乘上結餘啦，或者叫乘上餘額啦。好啦，咁呢個帳戶咧就相對簡單嘅，抄嘅啫，OK， 抄嘅啫。咁呢度下46萬啊嘛，係咪？所以嗱，我哋抄翻個46萬落嚟先。OK， 好，跟住咯，你順序去行咯喎。嗱，順序我哋要點樣行咧？就跟住條 timeline 行嘅。OK， 由左至右。第一次有事情發生咧係5月1號。OK， 好啦，呢度發生咩事咧？就係5月1號嘅時候咧，有以舊易新啊嘛。以舊易新嘅時候咧，我哋首先要咁樣做嘅。我哋先要幫舊嘅機器咧計翻今年個折舊同埋做咗個記錄先。OK， 所以個 step one 咧，我哋要咁樣做嘅，就係個9600蚊咧，我哋要喺度寫翻，就係呢個 May 1st 5月1號嘅時候啦。喂，個舊機器咧佢要做折舊嘅噃，咁對應個帳戶名咧就會叫做 depreciation expense 啦，中文就叫折舊費用啦。
OK 嗱，算式咧，我喺呢度我就唔寫啦，因為前面我已經教晒你啦。OK 咁嗱，如果你考試嘅話，你可以落翻括號啦，或者 working one 嘅方式去寫個算式嘅。好啦，咁1600蚊我哋處理好咗啦，跟住咧我哋就睇下一個咯。好啦，跟住我哋就要做呢個以舊易新嘅交易。OK，成個變賣嘅過程有4個步驟，我哋要記錄嘅。咁我哋逐一同你去處理佢。Step one，我哋要令到個機器嘅成本消失。OK，嗰18萬咧就要離開間公司個帳冊嗰度。嗱，所以嗰18萬其實我另一邊廂做緊咩咧？嗱，呢個 account 咧題目冇叫你畫嘅，咁但係你自己喜歡你可以即係作為學習咁樣你去 mark 低佢啦。其實咧我哋有個 account 即係就叫做 machine 機器㗎嘛。machinery 先啱，呢間公司個名 ，OK，machinery 機器啊嘛，咁佢係資產嚟噶嘛。嗱，本身咧條題目就話佢有230萬嘅 OK，咁呢個就係佢嘅 balance brought down 啦，承上結餘。好啦，跟住而家要做乜嘢咧？機器係資產，增加行左邊，減少行右邊係咪？你而家要做個變賣 disposal， 你想令到一個資產離開你間公司，需要走呢邊嘅 OK。所以我第一步係做咩咧？我哋賣咗一部成本值18萬嘅機器，我哋會咁樣寫，呢度跌咗18萬先 OK，呢度跌咗18萬。咁落翻嚟咯，我哋就會對應住呢個 account 咯喎 ，disposal machine 喎，OK 機器變賣。咁我哋個對方帳戶名叫咩啊？人哋個頭頂叫 machinery 機器啊嘛，所以你對翻先，machinery 機器。OK， 所以佢個對方帳戶名就會係 disposal machine 啦。OK， 呢度我唔寫啦。好 ，disposal machinery 嚇，跟翻條題目先。好，跟住啦，第二個步驟咯。第二個步驟係咩咧？我哋會拎走佢個累積折舊嘅45600，頭先計咗數啦。OK， 好啦，點樣拎走咧？好啦，拎走，我要減少個累積折舊啊嘛，因為賣走咗啦嘛，所以啦，我呢度45600掹走佢先。OK， 對方帳戶名我哋放翻落去呢個 disposal account 嗰度去拎走啲嘢啦。OK， 所以啦45600咁樣去對嘅。咁你寫翻對方嘅頭頂先嚇，對方嘅頭頂叫做 disposal hyphen machinery。咁啊，記住啦，考評局對帳戶名要求好嚴謹嘅，所以記得跟足。中文咧望多次啦，題目要求叫機器變賣帳，所以我哋呢度寫翻咧機器變賣。OK， 好啦，咁啊日期咧我哋寫翻我呢個係2025年嘅 May 1st 5月1日。上面就寫咗㗎啦 ，OK， 好，呢度我哋寫翻對方帳戶名叫做 accumulated depreciation hyphen machinery。好，中文機器累積折舊。OK， 好，第2步完成啦。咁去到第3步咯喎，第3步係做咩咧？就係去記錄個 trade-in value，OK， 115,000蚊。嗱，呢個115,000蚊發生咗咩事咧？其實佢就攞去買機器啊嘛，係咪？所以啦，我哋買咗部新機器嘅時候咧，喺呢度我哋個機器 machinery 咧，其實係會增加嘅喎，佢會增加咗幾多啊？115,000，OK， 所以啦，呢度115,000咧，其實會咁樣對翻落嚟嘅，係啊，又喐到個 disposal，OK。咁啊，對方帳戶名咧，留意喎，呢度對方帳戶名咧就繼續係 machinery 機器。所以啦，呢一度對方帳戶名咧就會係 disposal machinery 啦 ，OK。機器變賣，咁我唔寫晒啦。嗱，咁我呢度教多你一樣嘢啦。題目冇考嘅，喂，總成本係21萬嘅喎，115,000咧就係俾咗錢嘅喎 ，OK， 好啦，即係個尾數係95000啦。嗱，題目就冇提及個尾數點處理嘅，但我假設如果我同你講話個尾數咧，原來係用銀行俾埋錢嘅 ，OK， 咁呢度我95000嘅尾數咧就會 debit machinery 借記機器啦 ，credit to bank 貸嘅銀行存款啦喎。咁假設我哋話啦，喂，原來呢個尾數咧係未找數㗎 ，OK， 未找數嘅話，我哋就會記錄做一個 other payables。中文叫其他應付帳款 ，OK， 但我記帳都係喺個機器帳嘅左手邊嘅 ，OK， 所以你會發現啦，喂，我哋呢度個機器咪有新有舊咯，所以有啲老師咧佢教你區分，佢會叫你咁樣寫嘅，就話哦，你呢度可以寫括號 old， 即係括號舊啦，跟住呢度咧就括號 new， 即係括號新。
嗱，咁記住括號嘅意思即係可寫可唔寫啦，OK 冇問題嘅。但係你知道啦，呢一個咧對方帳戶名係應該要寫機器，OK。咁你呢度咧就不能夠寫個描述，例如你唔可以喺度寫 trade in value 逆身價值，OK。你必須要寫翻對方嘅帳戶名。好，咁你做埋最後一步咯喎，第四步係咩啊？第四步係記錄我哋嘅經過 loss 啊。咁今次我哋損失咗19400，OK。好啦，咁點樣反映翻呢件事啊？你望下，好容易嘅啫。呢度左手邊大啲，右手邊細啲啊嘛，係咪？咁即係話啦，個 gap 啊會喺右手邊啦。嗱，18萬啦，做一次俾你，左手邊18萬減45600，再減翻11530咧，你見到喂個 gap 喺右手邊喎，19400。咁你就寫翻低啦，呢個係我哋嘅 loss on disposal， 中文叫變賣損失 ，OK。咁啊留意啦，呢度咧你必須要寫翻本身個帳戶名喎 ，loss on disposal， 你就不能夠咧寫咗去叫做 profit and loss 損益帳嗰度 ，OK。咁呢個咧考評局之前提及過㗎啦。咁如果 for completeness 完整性嘅話咧，你可以喺度加翻個雙底線啦嚇，總數就係18萬嘅 ，OK。好，咁呢個時候咧，我哋成個 B1 disposal account 咧就已經完成咗㗎啦 ，OK。佢就集中做5月1號呢一個交易，我哋需要記錄嘅事情嘅 ，OK。好啦，咁我哋落到去個 B2 咯喎，咁我哋時間就繼續去推移啦。嗱，我哋繼續行啦，5月1號搞掂咗啦嘛，係咪？咁一路行去尾嘅時候，去到12月31號咧，我哋就要做一個 period end adjustment 嘅調整。喺今次嘅調整入邊啊，我哋就要記錄翻全年嘅 depreciation， 全年嘅折舊，係咪？不過有個小步驟要留意嘅，就係啦，你會發覺，喂，呢個1至4月嘅折舊咧，我哋喺5月1號已經記錄咗咯喎，係咪？所以喺我哋12月31號要寫嘅折舊費用咧，就只會包含呢度1號仔、3號仔呢兩個數字啦。咁夾埋即係幾多啊？339200再加翻28000咧，加埋就係367200嚟嘅。OK， 咁我哋點樣記錄一個嘅 depreciation expense 折舊費用咧？好簡單嘅啫，我哋就將呢個367200咧寫喺累積折舊帳嘅右手邊，因為你見到我哋增加緊㗎嘛，我哋繼續累積緊個折舊啊嘛。每一年嘅折舊費用咧都會一路累積落嚟嘅，咁所以呢一度啦，我哋會再寫多一次 debit to depreciation expenses 借記折舊費用啦，跟住再 credit accumulated depreciation machinery 太嘅累積折舊嘅。咁同樣地啦，呢度咧其實你知道個數字就係1+3啦，咁但係我個算式我就唔擺喺度啦，頭先已經清晰説明咗呢件事啦。我哋叫得佢做 period end adjustment 咧，就12月31號先至進行嘅。OK， 12月30號先至進行嘅。好啦，咁我哋最後我哋埋個數咯喎。呢一個數呢個帳戶咧，年尾喺12月31號嘅時候咧，我哋要做個簡單嘅動作啦，就叫做 balance carry down 結餘轉下。咁去睇翻我哋究竟喺12月31號嘅時候啊，我哋仲有幾多錢嘅？我哋會有幾多錢嘅呢個累積折舊咧？咁你計一計啦 ，OK。好，我哋先計咗右手邊嘅總數嚇，起步點46萬嘅，咁咧我哋今年就加咗呢個嘅9600啦，再加呢個數，咁我哋總數咧會係836800，OK， 但係扣翻走45600，今年賣走咗嚿嘢啦，所以咧 balance carry down 係791200嚟嘅 ，OK， 個 balance carry down 結餘轉行會係791200，咁呢度我哋寫翻836800啦 ，OK， 嗱嚟到呢度咧成題其實完咗㗎啦，咁不過我同你睇埋上面啦。如果個 machinery 我哋都要埋數嘅話啦，咁年尾個 balance carry down 結餘轉下會係幾多啊？本身230萬喎，咁咧加咗11萬，再加咗9萬，OK， 因為我哋買咗個新嘅機器價值21萬啊嘛，扣除翻買咗部18萬嘅嘢走咧，成本值嚟計，我哋個成本最終嘅數值就會係233萬嘅 balance carry down 結餘轉下嘅 ，OK。所以如果條題目再延伸落去，可以考啲咩咧？其實條題目可以考你話喎，喂同學，我想你做個 statement of financial position 財務狀況表俾我睇 ，OK？ 咁嗰個表咧，你就會見到機器成本233萬，累積折舊咧就係791200 ，OK？ 所以如果你要計個 net book value 嘅話咧，就會係1538800啦 ，OK？ 咁就可以考到你個 income statement 損益表啦。咁假設如果佢要考考到 statement of financial position 財務狀況表，咁假使條題目要考你 income statement 損益表嘅話咧，咁你就要留意啦，有啲咩會出現喺個 income statement 損益表上面啊？第一個就係個 loss on disposal 變賣損失啦，第二個咧就係呢度所有嘅 depreciation expense 折舊費用加埋啦 ，OK， 即係367,200啦，再加翻個9600，
咁總數咧你就會計到係376,800嘅，OK？所以綠色嘅嘢會出現喺你嘅 income statement 損益表，跟住咧我呢度用粉紅色框住嘅東西咧就會出現咗喺你嘅 statement of financial position 財務狀況表，OK？咁今次我哋就好完整地睇咗成個3B 究竟係點樣去做啦。嗱，當然我呢度一路教咧，我要講得即係相對慢少少 ，OK？咁但係當你操得多題目嘅時候啦，你就要訓練自己一個能力啊，將頭先呢度所講嘅事情咧，好快地喺你個腦袋入面運轉到啦，或者你喺度寫一啲嘅草算咧，咁就用最高嘅速度喺呢個 answer book 上面咧呈現翻呢一個答案出嚟啦。咁我哋3B 題咧就解釋到呢一度。